多謝。小鳥天堂一出即勝啦，係其實佢近嗰兩次試習都大勝而來啦，係早已反映嗰一匹有潛質嘅賽駒嚟。係啊，馬佢有潛質嘅啲馬佢每一次試習都比前一次嘅進步，咁就但係佢都係即係3歲啦，同埋呢個種始終都係4歲以後先會再好啲，咁隻馬會係一路進步嘅馬嚟嘅，咁同埋呢場馬騎師翻嚟都話佢都係個麥都係仲係爭啲，咁所以呢場贏得辛苦啲咯。見佢中段都有少少搶口啦，係咪？佢就非常都係仲有好大嘅進步。係啊，因為佢試習咧就冇咁搶口嘅，咁可能今日第一次跑咧隻馬緊張啲啦，咁所以就中段有啲搶口，就令到佢 last 嗰個灌注力唔係爭少少咯，咁所以贏得比較驚險啲。仲有排13檔啦，係咪跑法方面都係一早諗住放頭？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個檔位即係你見佢2次試習試得好，都係放喺前面走啦。咁就算13檔都好啦，我哋嘅一早就決定咗係放喺前面走嘅。再次恭喜晒，多謝晒，唔該晒，多謝。